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士多 Channel。今日係曼谷嘅第2日，喺酒店房扎醒，擘大隻眼就見到個日出，搞到我唔捨得瞓咗一陣。之後就食完早餐就出發我哋第2日嘅旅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第2日，我哋就去呢個嘅扎杜扎 JJ Market。咁本身今朝咧都落緊雨嘅，但係你見而家希望邁向呢個藍天啦，雨後陽光啦。咁我哋咧就喺酒店嗰度就 call 咗 boat 咧，就去扎杜扎嘅。咁嗰個車資咧係大概160匹。咁就額外加多咗個高速公路嘅費用就50匹，即係210匹度。咁我哋有計過咧，其實由我哋酒店啦，再搭車去地鐵站，再地鐵站再去武切站或者係扎杜扎 MRT 嘅話咧，其實個價錢方面大概170匹左右。咁但係需要嘅時間係1個鐘頭咯。咁所以如果真係入住我哋呢一間酒店而去 JJ Market 嘅話咧，即係扎杜扎嘅話咧，其實都建議用翻的士或者call 防約的啦。好啦，我哋大概唔使15分鐘就到咗扎杜扎啦。咁想分享咧，我哋而家咧就係一個機26嘅位置度行入去嘅。咁其實頭先咧停車就係停大概喺呢個位置啦。咁一條小路直接就可以直接入嚟26機。我點解特別去強調呢一個位置咧？其實係真係撞彩，因為平時咧，其實我好中意、超中意咧嗰條街咧，次次去親扎杜扎就係啱啱停喺中間呢個位咯。咁好快咁樣講下先，我唔會逐間鋪頭去做介紹啦，大家可以自己去睇。呢度咧好多樹仔嘅，咁咧佢全部啲鋪頭都係打對面。我上一集咧都同大家分享過，我嚟 JJ Market 咧，我就比較中意係某啲鋪頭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咁啱咧，我勁中意嗰條街咯。係啦，呢一度，佢呢度係一定係買到嘢啲 friend 咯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真係 call 車過嚟，咁可唔可以撳到機26？咁其實頭先我係求其撳機2，但係因為我見咧佢仲有少少路要兜，咁我哋就想喺呢一度叫佢早少少落車，咁所以就即刻同的士司機講停喺呢一度咯。見到咁停喺呢一度嘅泰文係作動呢，就係咁啦。咁我行街啦。我入咗嚟呢一間度買衫，其實咧佢啲衫我覺得都幾靚幾有 style 嘅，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襯衫啊呢啲都 OK 啊，啲麻質嗰啲都係好舒服咯。大概佢平均嘅價錢大概係1000匹到1500匹度咯，係啦，少少俾個 tips 大家。其實咧好似我啱啱買咗件啦，咁佢呢度咧佢會有啲即係可能大家都係叫做減價啦，咁泰文。再減唔減得咧？一係就團內即係平啲，或者係咧就問佢可唔可以減價 ，not 辣卡。咁咧其實佢都好好啦。咁佢最後好過冇咯，1200匹埋單，就係咁啦，走人。好啦，行下又嚟到我哋成日都會嚟呢一度買 Pocket Tea 嘅鋪頭，咁都喺呢一度，都係喺呢一條街咯。上次都有講過，上一集我有講嘅時候，咁佢呢度唔知而家仲有冇加價，一陣間可以問下。我老公今日都着咗，拎過嚟啊！呢度係290匹一件 Pocket T， 佢冇加價咯都。咁我哋經過，咁今日買2件白色。Medium. Yeah. Thank you. 提一提咧，我中意呢一條街行到都係有 toilet。係啊，喂，原來同一條街係有，仲有另外一間嘅咯。頭先我擺衫嗰間，呢一間我買咗條短褲，買咗條短褲呢一個，覺得舒服嘅應該都590匹。喺呢度有個 toilet。咁咧，我而家咧頭先由我好中意行嗰位咧，唔好左轉右轉，跟住係咁直行就直行咗嚟呢一度。我覺得咧，成條街咧，除咗嗰啲樹蔭嗰個打對面嗰啲鋪頭之外咧，出到跟住嚟呢條路咁樣直行咧，其實咧嗰啲質素都幾高嘅。呢一度買嘢度入，即係如果你喺度落車，呢度有個停車位，我見到好多的士停喺呢一度。咁喺呢一個位置 toilet 呢一度係咁直去都可以去到嗰個位，跟住沿路仲有啲嘢食同埋啲鋪頭有得坐低飲嘢嘅咯。
好開心啊！又撞到檸檬茶伯伯啦！頭先我咪講話喺呢一度直入啦，行，跟住咧檸檬茶伯伯等緊我啊！哎呀 ，hello！ 佢個價錢好似稍微加咗啲咁多，我叫佢唔好落糖啦。咁今次都係咪牛丸嘅。咁跟住另外咧就佢今次上面咧就賜咗我4個檸檬，而家咧佢有3個檸檬。就係咁啦，好開心啊！又見到佢，其實佢真係好好㗎呢個檸檬茶伯伯。咁就係頭先咁樣行過嚟，記得一定要買，一定要幫襯，一定要幫襯啦。OK， 又係佢啊，耶！之後我哋就去咗 Mix 匝道閘揾食同埋行街。呢個商場咧其實都幾多嘢食，我自己覺得。我上次就係食咗呢一間咯。我哋想食呢一間啊嘛，係咪啊？我想食呢一間，跟住其實我哋覺得商場裏邊食真係穩陣啲，個人意見嚟嘅啫。因為出邊嗰啲我去講係禮拜6日先開噶嘛，星期6日先開。但係呢度呢一間呢個商場係講緊係1至日都開咯，所以就佢上面係有 food court 㗎。咁我哋就睇下係食餐廳定食 food court，再望下先。最後揀咗呢一間，因為有我中意食嘅印度貨。試下先。好啦，咁簡單講講呢一家有啲咩食先。咁其實坐低咗啦，咁佢有一啲嘅湯麵啦。咁我哋就嗌咗啲咩咧？我哋就嗌咗個牛印度貨，要咗個印度貨，嗌咗個鮮粒，即係金邊粉。跟住另外咧，我老公就嗌咗個魚蛋，都係金邊粉啦，篤千霸啦，魚蛋即係篤千霸牛腩嘅，即係要湯粉。跟住咧，另外就佢仲有其他嘢食啦，你會見到有一啲唔同好多種類，有炒飯啊，有小食啊呢啲啦。咁我哋都係啲冇益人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嗌咗個豬內臟，係啦。咁就另外其他嗰啲泰式嘅嘢，我哋就冇特別去嗌啦。都好多嘢食呢啲，譬如可能鬆燉啊呢啲，木瓜絲沙律啊呢啲都有咯。咁就海鮮呢啲我哋都冇特別嗌，咁陣間我哋會去 Food Villa 食，所以就唔嗌啦。咁主要而家坐低就嗌碗粉麵咁樣坐一坐咁樣咯。咁佢都有啲 set menu 咯，見到佢都有啲 set menu 嗌嘅，係啦，飯啊呢啲。咁飲品方面，咁佢就都我覺得都 OK 多選擇啦。咁我哋就嗌咗檸檬，有甜品嘅，甜品都有。唔知影得好唔好？跟住之後就係啦，呢度都有啲都係甜嘅嘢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嗌咗杯lemon soda，就玩耐少甜嘅，就係咁。你有碗魚蛋粉好清喎。呢個係我最中意食嘅印度貨。咁其實咧，通常印度貨咧去足料嘅就會有豬紅啊，跟住有水柚啊、通菜啊、有雲吞啊、魚蛋啊呢啲等等，或者有個魚丸咯。咁而家我就食下佢。呢一個99匹嘅豬雜已經到咗，好認真啊！我哋覺得好多，好唔好食啊？鴨頭，我老公 OK， 金尖得唔得？難唔難？Good 啊 ，OK， 就係咁啦。咁我哋繼續食啦。好，埋單食咗346匹，覺得呢一間係幾好味嘅。不過講聲，最後我哋嘅豬雜都剩咗呢一個，好似豬脷定唔知豬咩？呢個就真係麻麻地咯。但係豬粉腸同埋豬潤都覺得 OK 嘅。咁就係咁啦，可以嚟食嘅，我覺得。佢咧呢一度咧，我想講翻咧，有一個位好好咧，就係咧佢有得按摩啦，坐啲凳。咁但係咧呢個佢可以短期咧15分鐘30豬咯，30分鐘60豬都幾多人坐，我覺得。咁有時可能你行街啊，你隔離嗰個又覺得好悶啊，咁就可以懟佢過嚟咯。咁其實60豬係勁抵30分鐘喎，係咪？即係我覺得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喂，1個鐘仲好，100豬25蚊。而家就我放低咗我老公。佢喺第二格，我可以繼續行街啦。我覺得呢個商場餐廳同埋行街嘅選擇都幾多，洗手間嘅環境又舒服，起碼唔使錢啦，值得過嚟嘅。行完街走人，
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就搭緊 boat，頭先上咗車啦。咁咧搭 boat 咧，其實我哋今次就call 車240匹左右，再加埋 highway，額外俾咗65匹，咁大概300匹。咁車程咧大概係20分鐘，差唔多，咁就可以到 Food Villa 啦。我哋就到咗 Food Villa。咁呢一度其實我哋2年前都嚟過一次，咁我哋食海鮮食嘢覺得好味啦，同埋揼個骨，跟住喺裏邊咧都有啲普通好多嘅鋪頭啦，同埋一啲嘅街市咁樣樣咯。真係咧呢度咧嗰個榴蓮咧平過 Chinatown，大家睇到價錢都知嘅。相反好多水果啊，你知，全部都係呢個唔知係乜嘢，唔知乜嘢嘢嘅榴蓮嚟嘅咧呢一個。黏黏乾真係腍啲，黏黏乾，唔好咁大嚿，粒粒細，粒粒2嚿細嘅都 OK。soft。อันนี้ได้ไหมใช่โอเคเอาซอฟกดโอเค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เอามา อันนี้เท่าไหร่ ที่จริงมันเนี่ยครึ่งเราคิดมา120ค่ะ120โอเคค่ะโอเค120匹呢個OK， 咁呢個姐姐我哋買咗呢一間榴蓮，好啦，食嘢啦。呢度82匹，佢真係腍喎呢個，少少外邊硬咧，跟住裏邊軟好重，即係榴蓮嘅香味咯。呢個真係夠食。咁佢仲有啲鋪頭賣衫啊咁樣樣啦，呢度不過比較細嘅，少嘅啫，咁就隨便行下咯，即係你當冇乜嘢咁樣行下都可以。咁佢仲有間藥房，咁又可以當你自己過下冷河啊呢個。其實呢邊都仲有啲鋪頭啊咁樣，都唔係唔熱鬧嘅，都 OK 嘅。係啊，簡單睇下咁樣都可以上面，但係上面係之前上過係 massage， 同埋上年咧前年上過係 massage， 跟住就冇其他嘢咯，所以就我哋都如果我哋唔按摩就應該唔上去咧，留翻今晚先按。咁呢一度其實都有個好似兒童樂園嘅，都可以俾小朋友留步。我老公成日次次好中意嘅，佢好中意呢啲嘅，佢中意餵魚㗎，所以咧而家準備買完之後咧就餵魚。一陣間大家聽下佢咧，佢好中意有啲聲音㗎。餵魚嗰陣時係有聲音，佢成日覺得佢啲聲音會引到啲魚埋嚟咯。呢單嘢好恐怖。咁揈到周圍都係。喂呀！你續咗。佢傾偈都傾咗成分鐘㗎，所以我哋唔好睇啦，繼續入去食嘢。我哋嗌杯椰青水先。咁呢個咧個椰青好平啦，50匹。咁我哋就即刻幫你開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而家準備係食海鮮。咁其實咧2年前嚟嘅時候咧，有魚缸嘅海鮮咧，其實都係得一檔，佢都仲喺度，所以我哋如無意外都係去翻呢一檔去食。因為之前咧，我哋其實係想食喐嗰啲海鮮啊嘛。咁見到咧呢一度呢啲係有喐嗰啲海鮮啦，呢度有魚啊，有蝦啊咁樣樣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就有一間，佢就呢裏邊就本身係冇得煮嘅。咁但係咧呢一檔咧，呢一個咧其實之前就有食過，我哋記得佢個爐，咁所以咧我哋一陣間就會嗌呢一個咯。
講上次蝦紅 ，OK。咁我哋嗌咗550匹嘅未清，550匹嘅蝦，咁睇下佢呢度幾多錢啦？呢度150匹，300 OK。一 BBQ 定 steam 啊 ？BBQ yes BBQ。咁呢度就係300匹，跟住另外要個蟹，牛pet 牛邊個咧？อันนี้好啦，咁我哋揀咗950匹呢個蟹咯。咁睇下呢個蟹。OK， 呢個steam 咯，好嘛？呢個 steam is OK。steam。咁即係我哋蝦內紅豉3內ใช่ไหม8內蝦豉 OK，thank you。我哋8內蝦豉，我哋買咗200零蚊海鮮港紙，就買咗呢一啲啦。蠔係咪唔要啊？試唔試啊？蠔啊，我溫咯，試下我要一個咯。個120บาท兩隻咯。120บาทเอา2Sashimi Is this okay Sashimi OK 你 O 唔 OK 啊？BBQ 啲啩都係有啲擔心，都係啦。咁樣就120匹一隻 OK。咁喺呢度再講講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啲海鮮咧，而家就喺度整緊啦。咁見到佢係即刻整，隔離有個爐咁樣啦。咁跟住另外咧，其實佢咧而家有一啲蝦已經燒定咗嘅，咁嗰啲就我哋就冇揀啦，就揀呢啲喺池裏邊嘅，因為我哋其實都係即係覺得呢啲係特別最好食咁樣啦。咁其實我覺得都好平嘅嗱。買蟹咧，佢就一定要買2隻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哋頭先就揀咗嗰邊大少少嘅950匹嘅蟹。咁個950匹嘅蟹咧，其實咧都係我哋買咗560匹嘅啫，560匹咁有2隻。咁咧，我哋就揀咗2隻蠔啦。跟住另外咧，就呢一度有啲係就係瞓咗覺嗰啲。咁其實佢都係會即鮮，唔收任何費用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蝦，其實蝦大頭蝦係勁多選擇咯呢一度。咁以前咧，我哋前年嚟嘅時候冇咁多噶，咁而家就好正啦，我覺得。我哋就揀咗呢隻950蚊嘅蟹啦。跟住另外就呢一個就係700匹。咁你會見到個係700匹啦，呢個係650。跟住550、450同埋。400匹真係好少嘅啫。咁但係咧，頭先真係明顯見到咧，我哋揀呢個550呢個咧，佢頭先咧特登咧，其實稱起少少俾我哋去睇咯，睇佢啲 size 啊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其實真係550呢一個係特別大嘅個頭，係真係有分別。咁但係諗下係真係好抵咯呢一個市場，因為講緊其實我哋頭先買咗6隻呢一個，即係300匹，係超抵咯。咁諗翻轉頭，比起我上次嗰條片介紹嗰間河蝦係平啲，咁呢個係街市啦，咁所以就真係平。咁點解我哋唔去吞武里呢？因為吞武里我哋喺個酒店度去就會再遠少少啦，同埋其實我哋主要都係諗住嚟食呢一個海鮮蝦蟹咁樣，咁就冇咩特別話想行其他嘢，咁所以就揀咗呢一度。我哋咧行咗出嚟呢一度坐低啊，準備。咁因為呢度再空氣流通啲，舒服啲，咁呢度都好多人食嘢。係啦，咁我哋佢有嗰啲冧尖，即係啲點嘅嘢啦。咁我哋2個咧，每人1兜咁嘅海鮮醬，跟住呢啲就由你哋扭自己落啦。咁有辣椒膏啲 friend 同埋啲脆脆嗰啲蒜蓉、蒜頭，跟住我哋而家就食多好啦。哇！呢個真係抵到爆咯，真係覺得。其實係講緊係300匹咯，300匹即係75蚊，係講緊有6隻咁嘅大頭蝦。一陣間同個冧尖都幾好味咯。佢嗰個海口嘅蝦膏咧，即係
多過琴日嗰個，同埋真係咧講真係覺得係抵，好抵食咯。諗翻琴日係幾多錢啊？係咯，500匹係5隻個咯，只係仲要係細隻個呢個，我諗係450匹嗰啲蝦嗰個質素。咁因為琴日真係有啲擔心，可能到時都唔知我哋 Foodpanda 啊點啊咁樣，咁所以就睇下呢個係佢呢啲位都係 OK 嘅。咁所以我哋琴日就嗱聲食咗轉先咯。咁而家就再食多轉，翻唔到轉頭嘅位咧係你會覺得出邊會覺得好唔抵啦。個蟹 steam 完，我哋遲咗去攞，所以攤咗一陣，點埋佢個汁，鮮甜新鮮好味。其實成餐都唔使300蚊港紙，真係覺得非常之抵。呢度食海鮮真係性價比極高，推介。其實成個市場真係超多食物嘅選擇，尤其係如果你係臨走嗰日嚟呢一度，又可以買埋水果同埋其他嘢返香港。出邊咧而家好多啲小販檔係啱啱頭先，好似大概4點鐘度開始推出嚟咁樣啦。咁就而家我哋諗住去 The Circle。由 Foodpanda 行過嚟6分鐘到，我哋嚟到 The Circle。其實探索下有啲乜嘢嘢，因為見到好似有啲嘢行下。咁其實見到佢而家都有啲好多鋪頭咯，睇下值唔值得過嚟行下。船麵，呢度食船麵，隻公仔機。呢度係食麵包，cafe可以坐低。我覺得呢度係另一個揾食嘅好地方，佢有個雪糕店啦。佢都有幾多 dessert cafe， 咁有 accessory 啊 fashion 嘅嘢啦，咁亦都有啲鋪頭係food and restaurant 嗰啲都有，仲有 health and beauty、pet shop 都有。又係班納，頭先喺嗰邊食咗個班納甜品。我去食啊！呢度有間食泰菜，其實啲地方係舒服嘅喎。呢間呢個魚咧係嗰啲金魚啊！嗰啲金魚。呢個係食咩㗎？我食肉。跟住呢度有間日本嘢。甜品，佢有幾多間係食甜嘅？有越南嘢，好多嘢食。好啦，我哋又停低咗。我老公其實特別中意食 burger， 但係又飽喎而家，所以我哋就嗌咗呢一個最細個 Happy Kiddo。呢間掛住食唔記得影個 burger 係好味嘅。其實呢一間泰國嘅 MK 咧，我都唔知記得有冇以前提過。我爸爸媽咪係勁中意食咯。呢個係一個好清湯嘅一個嘅熟雞啊火鍋。咁不過同老公嚟就唔食啦。跟住就繼續行下，睇下仲冇啲乜嘢特別嘢。其實呢度都有其他好少嘅行街嘅地方，不過係比較少嘅，我覺得眼見嘅，或者我唔係太啱行。咁佢都啱小朋友嚟嘅，有啲公園，有啲地方玩下咁樣樣啦。有啲袋啊，過去嗰邊睇下先。又有啲鋪頭，再行。因為其實喺 Foodpanda 度行過嚟，真係5至6分鐘到。如果 Foodpanda 唔夠飽，其實正常都好飽噶啦，食到唔夠飽，或者你唔係我都想 hea 下。一啲餐廳，因為啲餐廳全部都係落地玻璃，個感覺都好舒服，咁所以都可以嚟呢度即係叫做橫掂都過到嚟 Foodpanda 都唔係近市區啦，少少搭咗車過嚟嘅話，咁就可以喺度hea咯，我覺得。如果有時間，有啲鋪頭，感覺都係舒服休閒嘅。咁陣間我哋計劃應該我唔知會唔會去啦，最後我哋就會去
散央嗰度嗰個商場嗰個商場行，因為都係近酒店，跟住翻去酒店都近嘅，就係咁啦。咁我繼續兜下個圈咁樣，值唔值得嚟？我覺得唔使特登過嚟，但係如果真係咁啱你食開 Food Villa 嘅話咧，我覺得真係順便行過嚟都唔壞嘅。如果你係諗住 hea 嘅話，同埋都係嗰句啦，我覺得 Food Villa 其實係好多嘢食㗎，不過係你唔會有空位去食到咁多嘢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其實嗰個真係食海鮮，我哋搭車都搭咗300匹過嚟啦。但係前後可能來回都600匹，咁但係600匹再加1100匹食1700匹嘅嘢，即係豐富，係好新鮮嘅河蝦啊，新鮮水肉嘅蟹啊呢啲，我又覺得係值得過嚟嘅。同埋如果你真係第日翻香港嘅話，都可以買啲嘢走咯，因為好多啲雜燴嘅嘢就係咁。好啦，咁就晏啲再見啦。下一集我會帶大家去到散央呢個商場行街，分享我哋 call 嘟嘟嘅初體驗，終於唔使同佢哋講價啦。喺酒店附近按腳做頭療，行商場食嘢同埋買嘢。多謝大家繼續嘅支持，鍾意我影片嘅朋友，希望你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